嗨，大家好，希望用幾分鐘嘅時間話俾大家知咩係 GitHub。咁啊，可能有啲人見到話好 IT 喎咁樣。GitHub 咧，咁啊有唔同用法嘅。如果係對 IT 人嚟講咧，佢就可能係裝嗰啲嘅源代碼咁樣放喺入邊嘅。咁啊，對一般人嚟講咧，即係我哋呢啲小白啦，我唔係 IT 人嚟嘅。咁入邊咧，原來係一個寶藏嘅，入邊好多嘅資源係我哋可以用得到嘅。例如呢個叫 Super Power， 即係入到去啦，大家喺呢度搜尋入咗去 GitHub， 咁你就咁打 Super Power 咁就得啦，咁就有一個咁樣嘅嘢出現咗。咁你睇佢啲星咧，咁就係多人用嘅。咁而家有咗 AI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攞嚟用啦。之前咧都難搞啲嘅。咁而家譬如咁多星啦，越多星啲係越掂啦，係咪啊？越多人用啦。咁呢個咧佢係講緊，即係大家可以自己睇啦。咁我而家同大家簡單講解，就係佢可以將佢分拆咗。跟住就自己寫好晒入邊，即係嗰個嘅內文啊，入邊有啲乜嘢需求啊咁樣，咁擺咗喺呢度，擺咗喺 supercomputer， 咁啊同佢寫 plan 啊，跟住再 test 啊咁樣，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即係我會用到嘅啦。咁啊，例如咧，我 show 呢一個俾大家望下，做片啊，喺 supercomputer 入邊。咁呢一個咧就係將個 PDF 自己變咗做片，有埋背景音樂，咁啊攞嚟做 present 啊，或者做短片咁樣啦，1分鐘。咁喺我呢個 channel 入邊啦，最新嗰條片咧就係咁樣講呢一樣嘢，就係 GitHub 入邊攞出嚟，基本上係零成本嘅，或者接近零成本啦。咁啊唔單止 GitHub 入邊咧，佢入邊仲有好多嘢，例如做 PPT。你揾呢個 PPT Master， 咁你就只需要將即係呢一個安裝咗啦。我一間講點樣安裝啊，非常簡單。咁佢就可以做一啲咁樣嘅 PPT 出嚟，將你嗰啲內容快靚正。又或者咧係呢一個 Matt Pocock， 佢嘅 skill 係咩咧？譬如我哋寫個網站，我哋甚至乎做個文件，咁死啦一頭霧水喎。佢呢度咧入邊好多個 skill 嘅，大家唔使理佢嘅其實。即係入邊你有時間你就睇啦，呢個大神，咁佢就入邊有好多嘅技能，例如 Groovy， 咁跟住你就可以攞咗佢呢啲技能咧嚟自己同你去即係做一個 proposal， 做一個文案。例如呢條片我就係講呢樣嘢嘅，咁點做最緊要啊嘛，即係個菜譜啊。咁呢一個就係攞咗落嚟，咁跟住我哋跟住佢問 ，Hello 大家好。如果我哋要做跟住嘅問題對答咧，我哋就會出咗一個嘅 document。例如呢一度啦，我係做過嘅測驗啊，將我嘅內容咁即係想做個功能，咁佢就問好多問題嘅，佢問咗我20幾題問題呢度，咁出到嚟咧就會俾咗個 document 我，跟住擺落去慳錢慳時間啊！因為好多時我哋唔係做唔到啊，而係 AI 唔了解嗰個需求啊，喺呢度又攞得到。其實呢個大神咧，佢已經好多人複製咗出嚟嘅。咁你見到呢個話都16星喎，可以用。咁啊，譬如呢個叫 Hyperframes 啊，就係頭先我做片嗰一個嚟嘅。咁啊，入邊好多嘢啦，好 IT 啦，係嘛？咁其實可以睇可以唔睇嘅都冇乜所謂。咁譬如呢個 Remotion 又係做片嘅，咁啊即係好簡單咁樣同你類似嘅，同頭先個 Hyperframe。咁入邊其實好多資源嘅。咁我喺呢度呢個係講緊 GitHub 啦，上面呢一個做片。咁啊呢一個亦都係。咁但係好多朋友問啊，GitHub 係啲咩啊？點樣望到好似好驚咁？其實唔使好驚嘅，就係我頭先咁樣講嘅。咁點樣裝咧？我哋 supercomputer， 例如係呢一個啦 ，Hyperframes 啊。咁我哋去翻 Hyperframes 喺呢度攞條 link， 跟住就係咁同佢講，咁啊裝咗噶啦。呢個 skill 叫 Hyperframes Motion。咁喺入邊攞翻出嚟，咁跟住講你嘅需求，咁啊搞掂啊。例如呢一度攞咗出嚟啦，跟住我俾我 PDF 佢。咁啊，大家可以睇翻我頭先講嗰條片啦。咁就經過對話，咁就嗱，見到自己做圖啦，跟住自己砌埋晒，就係呢一條片。GitHub 原來可以咁樣用，而且係免費。當大家通咗呢一個思路咧，你就會知道 GitHub 其實並唔可怕嘅，同埋佢係哇好多嘢喺入邊嘅。即係你見到佢入邊
我自己都裝咗好多嘅，我自己嘅 program 我擺咗落去啦。我唔係 IT 人啊，囉嗦提示一下。咁入邊好多嘅功能咧，你都可以自己裝咗落去。咁再搭埋 Show Computer，你就可以用啦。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嘅，不妨留言俾我，咁我可以講得深入啲，或者我攞啲 showcase 出嚟話俾大家知。我哋仲需要請文員、請 marketer、請 programmer。2026年 AI 做晒，我哋閒閒地請個文員都要萬零蚊，咁一年就10幾萬嘅咯喎，請多幾個一年幾十萬走唔甩。用 AI 1蚊人工都唔使俾，已經好多唔同嘅行業重組緊，唔係教大家工具，係教大家點樣搭建一間一人公司入邊嘅系統。點解學咗咁多 AI 都仲係好似冇收入？因為工具行先同埋系統行先嘅分別。我哋教大家建立嘅係一個系統，一個一人公司入邊需要嘅部門。我哋已經有唔同嘅行業、唔同嘅案例已經認證咗。AI 文員半日做嘅嘢幾分鐘搞掂。AI marketer 可以幫你出標題、出圖片、出文案，自己 send 晒唔同嘅 social media， 甚至乎落埋廣告。點樣整到靚圖、靚海報 ？AI programmer 幫你寫 website、寫系統、寫工具。AI sales 可以幫你揾到精準嘅潛在客戶，例如 email 或者係其他。同一個 AI 用法唔同，結果就唔一樣。觀念一變，市場一片。識用 AI 唔夠，係點樣將佢變咗一個工作流程，變咗一個系統，變做唔同嘅 AI 員工去幫你成立一人公司。我哋嘅課程一人公司 2.0 可以將一般所做嘅崗位全部用 AI 同你做晒，你只需要發號施令，AI 就會幫你執行晒所有嘅細節。另外，我哋亦都有唔同嘅工具，例如一個自動化嘅 AI social media 平台，又或者係724自動對答廣東話嘅一個 chatbot。我哋由5式組成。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去我哋獅子星球就可以睇到啦，連結就喺描述欄嗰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記得 subscribe 我哋、like 我哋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下次見。